入估計唔計㗎？嚟，
3分啦係嘛？突然間咁好力嘅？解咗好耐㗎啦呢個。唔係平時入唔到㗎嘛？解咗呢個大膽好耐㗎啦。平時入唔到㗎嘛佢哋，咁好力嘅今日。呢唔係打翻出去。佢都衝出去咧，唔關啫佢。三文籃球幾好玩㗎，乜睇過？咁又唔係，即係你點撞都冇乜特別，只要出拳咁翻嚟嘅。三文籃。嗰首新位用啊，新電話用嗰個，凍結咗佢。深深進攻啊！深好爽啊！深深進攻啊！翻場啦！哎呀呀呀呀呀呀呀！係望住個腰大下啊！哎呀，撳到你個頭啊！呢個會人。哎呀，撳到你個頭！我嘅。係啊，撳住咗個頭，來啦，撳住兩個一齊撳佢落去。哎呀，好慘啊！嚇死人啊！哇，唔公平啊！人哋，好慘啊！當波撳咗落嘴。因為三個企實。係啊，兩個遮力。撳咗你個頭落嘅，好似有個波一樣。所以我啲女教練頭先所以咪加多1分鐘咪9分半嘅情況。頭先記得有幾遠？係啊，你媽好似有幾好搞笑，好好盡力，攬得好哭啦！係啊，陰影細嗰個啊，嚇鬼死！13，好，一開波
又做嘢，一開波又做嘢。30秒，Go！射啦！慢慢波，俾球定，俾球定。白色嗰隊行出去開波，白色嗰隊行出去出波。綠色防守啊！綠色防守。你進攻。好，你再防守。10秒。係啦。手買球，唔好俾入波啊！信唔信係有啊？舉手，攞隊長，好波隊長，都唔知我打邊個攬下隊長。